哇！呢壇嘢絕對係呢個貼膜店嘅責任啊！我哋3年前開店嘅時候咧，都試過拆咗個攝像頭之後咧，入咗水，賠咗個攝像頭俾車主。你就算拆開個鏡頭，裏邊冇損壞都好，分分鐘咧個網線個接頭咧好容易入到水。自從之後咧，我哋吸取教訓，以後我哋冇拆，除咗你係貼咗膜撕唔出嚟嘅，我哋先拆開。而且拆開嘅時候一定要注意個天線嗰時好容易入水，一定要吹乾。同時間咧一定要做封閉。喺我哋珠海玉禧貼膜咧，咁把手攝像頭同大燈呢啲咧，我哋都唔會幫你查嘅，避免出現呢個問題。點解有啲師傅咧要拆開嗰個攝像頭嚟貼咧？第一個咧，因為佢有接角位，方便施工，所以嚟講佢唔係經常貼開特斯拉咧，對啲邊角位嘅收口咧，佢冇咁熟悉。咁佢一定要拆開之後咧，咁佢先收得夠靚。所以我哋特斯拉車主咧，你貼膜維修升級呢啲咧，你一定要揾翻我哋專業做特斯拉啲門店，可以避免好多不必要嘅問題。